大家好，又係 Ian 啊！咁想分享下咧，就係呢一個 Uniball Sento。咁啊，香港咧比較新推出啲嘅型號，咁不過其實都眨眼推出咗1年啦。咁亦都係咧幾經辛苦，我用差唔多1年時間先至可以將佢基本嘅型號儲齊。咁啊，亦都同大家分享下就係佢哋嘅親戚就係 Uniball One 嘅。咁喺大家兩邊嘅設計上面咧，都有一啲承繼嘅語言啦，亦都見得到咧有一啲係即係對於個市場嘅一啲睇法。咁先講啦，Uniball Sento 咧咁啊推出咗差唔多1年啦。咁其實佢就係一個水性顏料，我哋香港人可能叫墨水筆，叫寶珠筆嘅一個方向，一個顏料嘅種類嚟嘅。咁而 Uniball One 咧就係我哋叫做啫喱筆 Gel Pen 嘅一個系列嘅產品嚟嘅。咁所以大家咧係唔截然不同嘅一個產品嚟嘅，你可以咁講。佢哋唔係一個即係上下代咁樣嘅產品。一般嚟講咧，同大家先講啫喱筆啦，咁會常見嘅就可能有 Juice 啦，有 Energel 啦、Sriracha 啦呢啲嘅經典型號啦。咁而墨水筆咁可能有 Uniball One 啦，Uniball Air 啦，可能係 Pilot 嘅 Con 啦咁樣，呢啲咧都係墨水筆嘅一啲表者，亦都係存在喺市場好耐㗎啦。咁傳統嚟講啦，其實先講少少背景先啦。其實一般嚟講，我哋有波子嘅筆，一般係傳統啲。舊時代啲咧，其實得油性同水性，就真係 ballpoint 同 rollerball 或者我哋叫做墨水筆。啫喱筆其實係之後先出現一個介乎喺中間體嘅一個設計嚟嘅，咁所以你可以明白其實佢哋嗰個分別同埋嗰個歷史意義喺邊度啦。咁一般以前傳統嘅墨水筆咧，容易斷墨啦，顏色少啦，咁而從而咧先至會有一個顏色多，亦都係介乎喺兩者之間誕生嘅啫喱筆產品。咁今次嚟講咧，好難得就係見到咧，市場上其實一般嘅 rollerball、一般嘅墨水筆已經存在咗好耐好耐，係從來都冇改過款㗎啦。咁但係好慶幸嘅就係 Uni 咧，仲喺墨水筆上邊咧係有一個新嘅產品，咁所以值得留意嘅。咁台面上面咧，我先講今次嘅主角 Sento 先。咁啊 Sento 隨住佢一個新嘅墨水、新嘅替芯去誕生啦，咁當然亦都有新系列嘅產品嘅。咁我相信所有呢啲設計咧，都係應該有咗啲心先有個殼嘅。我認為係咁樣啦，喺我自己個 concept 嚟講。咁先講啦，我儲到嘅就係有 Standard 啦，因為 Standard 同 Basic 咧基本上一樣嘅，都係塑膠外殼、橡膠手把，亦都係一模一樣樣㗎啦。咁就純粹係 Basic 咧就似 Uniball One 嘅呢啲三色黑白紅黑白紅喎，係紅藍黑。咁而 呢一個 Standard 咧就似 Uniball One F 咁樣，嗰個存在有啲似係咁樣咧，我可以咁樣解釋。咁所以咧我都收埋呢個理佢啦。咁你見到設計上咧個語言咧係非常之似 Uniball One 嘅。咁就首先咧有呢一個萬字夾型嘅筆夾啦，咁你見到大家係一樣嘅，咁即係呢個位置連結嘅位置就唔同咗，一個係球場型、跑道型，一個咧就係圓形嘅，咁亦都大大改良咗以前一直以嚟呢個夾歪歪地嘅問題，咁你今次呢個夾終於正翻啦，咁亦都少咗一啲即係外觀上你見到呢啲咁樣嘅插入位啊，呢啲咁樣嘅連結位置嘅。咁筆夾上面啦，大家都一樣係有一個咁樣可以按壓式嘅使用嘅，咁都係按壓式啦，都係撳掣式嘅。咁我首先咁除咗呢個 Standard 或者 Basic 樣之外啦，咁仲有個 Flow 嘅。咁 Flow 咧，我就覺得佢其實係介乎喺普通 Uniball One 同埋 F 版之間咁上下嘅產品，因為 One 咧係冇金屬桿嘅款嘅，而 Sento 咧亦都係冇一個好似呢個咁樣全塑膠冇橡膠金屬前端低重心，佢係冇嘅，佢得呢支金屬板嘅啫。咁而金屬板嘅重量感都係一貫平衡重量嘅，亦都冇因為咁樣重咗好多。甚至我覺得好似手感上咧，你會覺得 One F 咧係更加之沉穩啲、低重心，而呢個咧只係成支咧多咗份冰涼感嘅啫。咁亦都值得有講嘅就係一個少少嘅有趣事啦。其實喺 Flow 啱啱推出嘅時候咧，就一樣係金屬柄，但係只係一個磨砂有顏色嘅版本。而呢一個咧其實係小改版，前面多咗個凹痕嘅。因為市場上實在太多人話咧 Flow 咧太跣手啊，咁所以我相信佢都係
急咁樣去做個小改款咧，等大家去即係稍息爐咁樣啦。咁所以咧佢就多咗幾道痕喺度做個止滑嘅功能嘅防滑。咁亦都係有分別嘅。咁所以點解當初我喺日本可能係日本年頭，點解我淨係買咗 Standard， 我冇買 Flow 咧？就係咁解。因為我覺得太跣手，我覺得好似嗰啲智商稅咪買呃錢咧，多金屬就貴咗咁樣。咁直到佢出到近排香港都有得買啦，先至見到呢一個小改版嘅 Flow 啦。咁所以都買埋。咁亦都有一個引頸二代啊，或者係哇成個市場都吹到好行嘅咧，就係呢個Signature Model，非常之靚嘅，就係一個吸蓋款啦。就真係以往嘅溫啊，或者係甚至市場上好多嘅啫喱筆又好，墨水筆都好咧，都冇再去諗再出嘅一個就係一個吸蓋款，而係咁細支同埋個 design 係新穎啲嘅設計，即係多數都好似一支墨水筆咁嘅樣，鋼筆咁嘅樣，咁不過只係掹出嚟個嘴係行波嘅啫。咁但係呢個咧就好明顯，成個設計風格咧就真係好靚嘅，好新穎嘅設計，就唔係市場上嗰種咁悶嘅款啦。嗰啲即係大班筆啊、簽名筆咁樣，個樣就唔再係嗰種啦，係一個新嘅設計啦，新穎啲嘅款式，亦都承繼咗一個咁樣嘅筆夾啦，咁兩個顏色啦，我就覺得聯想起隻 Apple 咯，一個就係太空灰，我哋以前叫嘅，一個就係銀白銀咁樣咯。有趣嘅地方就係咧，佢嘅設計除咗係吸蓋款之外咧，佢係一個磁吸嘅蓋嚟嘅，磁吸蓋。少少掹起咧，佢離開咗個磁鐵之後咧，佢就係一個好冇阻力嘅，即係可以拉開㗎啦。然之後咧，吸翻後邊都係磁吸式嘅。咁成支筆桿咧唔係好長嘅，好似我呢隻偏大嘅亞洲手嚟講咧，就啱啱好喺虎口上面嘅。而重量感啦，佢係後邊重嘅，可以咁講。佢呢一段嘅重量喺虎口度重量為主嘅，筆尖嘅重量唔特別多嘅，係由成個向下斜咁嘅重量嘅啫。咁亦都唔係好似 F 咁樣低重心，咁你值得留意嘅。大家喺書寫感上面咧，又係另外一種效果。咁亦都有0.38啦，同埋0.5嘅選擇。咁各自各都有嘅，即係有38 0.5嘅灰，有38 0.5嘅深灰色。咁當然都筆蓋嗰啲可以互換啦。咁亦都同大家講下，就係一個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我先講啊，原來佢哋嘅互換性咧係可以嘅。兩個筆芯嘅尺寸同結構咧，即係我哋叫做格式咧，係一模一樣嘅，所以係可以交換用嘅。即係我可以將溫嘅芯拎出嚟交換係 Centre 嘅，咁所以咧你可以從中得到咧就係你中意嘅筆桿，亦都可以換到你中意嘅筆芯嘅。例如我真係一個rollerball 嘅 fans， 水性嘅 fans， 但我中意溫嘅 body， 咁你就可以交換用啦，係完全冇問題嘅，互相交換都得嘅。即係我而家將溫嘅芯塞落去 Centre， 咁又係完全可用嘅。咁呢個係值得一玩啦。就例如我中意 Centre Signature，但係我唔中意墨水，我唔中意 rollerball， 我換做 gel 係絕對可以嘅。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地方。咁大家就可以喺呢兩個系列裏邊遊走啦。我中意 P 嘅 Uniball 1P， 咁我可以換做墨水芯，我可以換做啫喱芯，大家都可以咁樣互換嘅。咁呢個非常之好啦。咁講起 P 咧，你可以見到今次 Centre 咧係冇一個 P 嘅款咁樣嘅設計嘅，就冇一個短桿版嘅，就只係得呢個吸蓋版。咁當然溫又冇一個吸蓋版啦。咁但係正就係個筆芯可以交換啊，咁你可以直接咁樣撈亂嚟玩。咁呢個都值得欣賞嘅。咁亦都可能係點解呢度有 P 仔，呢度就冇啦？呢度得 Signature。咁亦都點解呢度冇 P 就係咁樣解啦。咁亦都同大家分享少少咧，就係個書寫手感。咁究竟邊樣啱你咧，或者邊樣啱我先啦？我咁樣講。咁由於我自己嚟講都係一個鋼筆嘅使用者啦，咁所以對於墨水筆或者墨水嗰種流動嘅感覺咧，就都非常之熟悉嘅，即係都非常之有認識啦，即係咁樣講。咁啊，好似交換咗芯未交換翻，咁我先用翻個 Flow 先啦，同埋一個呢個卡比版，咁兩個咧都係38嘅黑色嘅。咁呢個係 Centre 啦，0.38。
呢個就都係0.38嘅 Uniball One 啦。咁可以見到啦，個分別在於啦，顏色上面嘅，等我哋自己睇睇先。顏色上面啦，其實都係非常之接近嘅。當年 One 嘅設計咧，就係想有一個更深、更清晰嘅字體，令到大家有提升記憶力啦。咁而一貫大家喜歡嘅墨水筆，今次 Central 咧係有個進化，係都頗為大嘅。一般墨水筆喺書寫喺呢一啲紙上邊咧，尤其一啲普通啊，或者係啲纖維比較粗嘅紙上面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化開嘅問題嘅。你會覺得隻字唔清楚、朦朦地，因為佢有不斷有毛刺喺你個筆畫上面。今次 Central 咧係真係好清楚，佢同啫喱筆基本上係冇分別嘅，喺一個書寫嘅睇落去個即係個眼觀上面。咁而顏色上面咧都係非常之深啦。一般嚟講，墨水筆一定係最深嘅，顏色亦都會比啫喱筆更加之深色。咁呢個就好明顯，亦都係 One 做得好，亦都係 Central 有進化嘅地方咯。咁始終水性顏料啦，佢冇一啲啫喱嘅一啲物質去幫手去封住，亦都個滲透上面咧係個速度上咧係有差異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佢始終都會比起啫喱筆咧容易化開嘅，即係喺短時間裏邊。咁但係個耐水性咧唔差嘅，今次呢個 Central 筆畫上面都係非常之清晰啦。咁唯獨嘅我自己好細緻咁樣睇咧，究竟喺好細微嘅分別係咩咧？我自己覺得。即係細微嚟講，而最突顯啊，可以咁樣講嘅差異就係咧，啫喱筆喺每一筆上面咧，佢都係似喺頭先即係重疊嘅地方咧，都會喺之前上面覆蓋。咁所以你明顯見到底面浸嘅。如果你咁樣瘋狂畫咧，你會見到底面嘅好明顯一級級咁樣覆蓋上去。而水性顏料咧就冇呢樣嘢嘅，水性顏料咧係完全係一致嘅，喺同一層上邊，唔會話有前後層咁樣嘅問題嘅。咁所以你咁樣筆畫嘅時候咧，你明顯見到自己嘅筆畫嘅，但係水性就冇嘅。咁呢個就係好直白咁樣去睇到嘅一個差異咯。咁所以大家咧，亦都可以親自去試下用下。咁手感上啦，手感上唔能夠喺畫面上邊去即係 show 俾大家睇啦。明顯嘅水性同啫喱個差異係有啲似油性筆同啫喱筆嗰種差異，油性筆結啲，啫喱筆係會鬆好多，即係會流動性好多。但係墨水筆 Rollerball 亦都係更一個層次咁樣去順滑啲，冇阻力啲嘅。咁所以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手感喜歡啦，去選擇你自己需要嘅芯或者係筆殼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喺最後咧都想同大家講下啦。其實今次 Central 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市場上一個好好嘅產品啦。即使外殼啊，或者係嗰個產品設計咧，即係除咗 Signature Model 真係好亮眼之外咧，咁當然你問我嘅 Basic 或者係 Standard 同呢個 Flow 咧，驚喜唔大嘅。你問我，我覺得同當年出 One F 啊、One P 啊嘅分別咧，冇咁驚喜嘅。當時我覺得 One F 真係好好嘅 body，塑膠全塑膠，耐用不斷換芯都好啦，你唔掟佢又冇問題嘅，好 sturdy。亦都有迷你版嘅 P， 咁今次咧就個方向有少少咧，即係你喺我角度嚟講咧 ，Flow 咧係有少少揾錢嘅方向嘅 ，Standard 咧或者係 Basic 咧就真係一個實用款。咁無可置疑咧 Signature Model 揾錢，但係真係一個好嘅設計，亦都係靚嘅。大家有一個玩落去係有感嘅一個產品設計，亦都係一個好新穎嘅款式。咁所以各有各嘅。即係產品上各有各嘅特質，咁所以我覺得值得留意嘅。喺呢個產品線裏邊嚟講，我認為我自己俾即係打分嘅 Flow 新版舊版都可以唔買嘅，真嘅。如果你一個文具宅中意儲文具嘅，你真係冇嘢好儲啦，可以儲。但係你一個玩即係你用嘅，你想試下，我想有支好啲嘅筆嚟用嘅朋友，而唔係文具宅，可以飛咗 Flow 唔好買。你返工做功課，你可以買 Basic 或者 Standard。你想儲一支靚嘢，可以買呢一個Signature Model，真嘅，亦都可以。如果你原本係 One 嘅使用者，我自己非常之鍾意 F 個手感、個重量感，
亦都好中意 Uniball One P 嘅 size 可以當 EDC， 咁所以你就可以交換玩啦。你就可以例如你試個 Cento， 你中意 Cento 嘅水性芯換過去，或者係我好中意 Basic 嗰個由頭到尾都係橡膠，但係我都仲係對水性顏料有啲唔喜歡，你換做啫喱芯，換做溫嘅芯都可以。咁呢個就係今次亦都係 Uni 喺近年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玩嘅一次，亦都係令到產品豐富咗啦。亦都係對於我哋我文具宅嘅人嚟講咧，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歷史嚟嘅，咁所以值得大家留意下咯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去旅行啦，咁可以嘗試下揾下呢一個 Signature Model 嘅日本，因為相信應該退咗燒少少㗎啦，應該容易啲揾嘅。我記得年頭咧，我日本咧除咗少量嘅 Standard 一兩支嘅 Flow 係跟住就唔會再存在 Signature Model 啦，係冇嘅，一支都冇啊！行運好多文具店咧、百貨店都冇嘅。咁到近來啦，近來終於我見好多人都分享就係 Flow 啊、Basic 啊都有啦。咁啊呢啲 Signature Model 都間唔時補貨啦，唔再係咁缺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去旅行啦，都可以去留意下。咁啊 Signature Model， 因為始終暫時 Signature Model 香港係我已知係未好唔見有得大市有得買嘅，可能係啲代購啦，可能係啲私人轉讓啦。咁大家留意下。咁啊就係咁，今日分享呢個 Cento 就到呢度啦。咁啊多謝大家。咁啊留意下呢兩個型號啦，都係幾好用嘅。